聽聞話個老細真係好炒精嘅喎。歐精嘅味有，清水純粹。今日探呢間店呢，喺順德嚟講係比較小眾嘅。佢做嘅菜式呢，就有別於我哋平時所見嘅大陸嘅順德菜嘅。聽聞話呢個老細都有啲料到，有啲真功夫嘅。3個人有冇啊？非常多就係啦。嗱，你都係一隻燒雞，整條大魚片，先做炆骨。OK 啦。好，得啦，好冇？啊，菜啲就先加啦。好。佢啲廚藝咧，個個都讚不絕口嘅。聽隔離圍台啲食客講啊，啲食客成日同佢拗頸嘅，拗下咧，變咗老友先。有個別睇。係，厭唔厭？啊，講咪講得走啦。啊，我都做過飲就係叫點做咁咩嚟嘅。有乜嚟㗎嘛？每一個有性格嘅人，佢攞咗嚟做，佢就做一樣嘢。我係冇咁嘅時間走去叫你夠啊！啊，得我要做生意啊，係啊，有咪服住你一個啊？呢樣咁整又話咁啊！咪聽日打機我冇同佢打。有冇同佢打過機？冇。我睇下啲大家去打。唔放水嘅，水嘅。哦。豬雞啊，先唔正和魚肉先送取咗落，我哋叫豬，我哋係撩，係咪？黃啊嘛。慢慢撩佢，將啲雞肉撩到佢夠半身，出咗啲雞油咧，佢第一冇咁肥膩，食起上嚟咧，佢會香口好多。個幾廿蚊隻雞啊，香啪啪嚟。真係啲燒酒光照啊！真係，我哋比較中意食骨嘅啦，呢啲大骨大油香啦，我哋撩啊，撩到呢啲有少少美拉德反應就啱啱好噶啦。啲重味得咧，佢咁輕，佢香得咧，灌身得咧，佢又唔嗨喎。佢啱啱啲豆粉掛得起喺隻雞咧，真係舒服咧嘅。佢呢個雞咧有別於我哋平時呢個煎焗雞，嗱佢呢啲佢懶味人士係呢放多少少多嘅豆粉嘅。你攞嚿4個人食啊，60幾蚊，我大佬真係加菜菜40蚊。我哋老家都12年。有咩地方啊？喺頭鋪嘅。係啊 ，OK 啦，我冇食過㗎。乜都未諗咪開講，做到閪咁。啊，得你就啲做廚房大佬。不過你做大佬係咪咁做啊？啊，你而家做大佬，竟然要做到閪咁啊！租個長刀老細仲更加做。係嘛？嗱，如果你話靠伙計，你死人。啊。嗱，你大經嘅話請夠緊先，細經係咪靠自己啊？係。請2、3個伙計走佢唔好，你咪要執笠咯。我自己再做，你走咪走。啊，得做得唔多得唔多。不過你做到今時今日嘅，仲要慳人手。啊。嗱，你換，你又幫買手落去。啊。但有人搞掂。啊。有人休息自己頂上。啊。阿老細整多支我係執笠啦。好，加多次。已經2支㗎嚇，3支啊2支啊？2支啊，越食越多數目。嗱呢個真係重頭戲啊，白滾水嗱，至多得2塊薑片嘢，點咗一下。呢啲係單飛嘅吊水大兜嘅魚片啊嗱，極致到不得了啦，咁嘅刀工喺個背脊位一路起片起到個攬端啦嗱，我哋多數一浸個攬位，因為個攬位嗱咁啱啱亂降跟住嗱睇住佢變㗎啦，你睇住佢變，基本上 OK， 至多係3、4秒佢就會啊。哇，好活喎，真係好活喎。跟住我諗啲魚片咧就直情就用鹽油就撈到個起鏡嘅表面，啲胡椒粒啊，佢就劈咗啊個大豆啊啲絲。點解唔可以上飛？嗰你塊魚片黐埋，啊搭埋。嗰你撈唔到中間。啊，嗰你撩佢咧，用你逐塊周開嘅。個係。撈下汁啊。啊，得你要講速度。所以之間就切咗塊係速度啦，啊，撈埋你。啊，效率。我哋咁啱好就，但係嗱你咁難嘅。有咩巧妙嗰陣啊？嗰你幾難嘅，就係撈得佢靚咯。啊，都係攬味挑味。你話撈緊嚟睇，一味撈到已經。啊，頂級嘅食材簡單翻啲，真係演繹得冧你盡致。啊，咁薄嘅魚片居然可以做到咁好食。今晚就將呢條吊水大兜咧分2味，嗱個魚兜、魚骨、魚尾，嗱仲有啲魚雜，咁誒用臘肉同埋酸菜炆佢，叫做我哋叫炆魚骨，都係有別於我哋平時煎焗啊、
或者係豉汁蒸嘅。我哋喺順德好少係有食到咁濃味、咁野味嘅菜，汁水水啊，咁就好食啦。個酸菜好酸爽啊！我哋順德做酸菜就係用米水喺呢度種咧，低咁多重味嘅嘢，又辣又酸菜，睇上去好似好濃味，但係食上咧唔鹹，好野味嘅喎。280啊！害死啊！你有冇收少啊？冇啊，收啱噶啦。收啱啊！啊隻雞就60，開鍋費10蚊。嗱個大魚呢就6斤3，咁150蚊。嗱收費計嗱，酸菜係10蚊，呢個係6個人嘅份量喎，300蚊就唔使食到你面都懵埋喎。順德對啲為食嘅人嚟講咧，從來都未人失望過嘅。嗱，就算喺呢啲咁偏不唔起眼嘅飯店仔，都出到大師傅，真正嘅臥虎藏龍，鳩屎。我今晚嘢得成個屌，多謝。喂，乜都又話豬牛肉嘅？60蚊，一邊仲一邊。邊啊？